前咧，我哋開始喺呢個經營當時呢參加嘅1480小時咧，參加咗好多場。當時我哋主打咧就係高價收購黃金咯，因為我哋幾百蚊嗰陣時咧，我哋每一次展銷咧，佢哋都願意輸到高價收購黃金，點解係咁咧？好多人收購黃金嘅，就買黃金嘅，最主要咧購價到4200元嘅市，跟住咧都仍然係呢邊嘅，係呢個真正嘅收購黃金嘅業務。我哋大家有黃金先要套現，即係我17699非常多謝1480呢個平台，同埋咧我哋已經喺呢邊工作咗24年啦。依家我哋嘅業務範圍就變咗擴展，依家我哋主要咧就係